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湯水係黑翡翠鮑魚黑豆煲烏雞。呢個湯有養心安神、抗疲勞嘅作用，好適合一啲經常捱更抵夜、唔夠瞓嘅人飲。首先，烏雞可以出水，鮑魚解凍之後清洗去腸，拆下裙邊，淮山備用，杞子浸20分鐘。而家我哋可以用白鑊炒香啲黑豆，黑豆炒到裂開，見到入邊綠色深，同埋聞到啲豆香，即係代表 OK 㗎喇。而家我哋可以凍水落鮑魚，咁嗰啲鮑魚就唔會韌㗎喇。水滾之後，我哋可以落埋烏雞、黑豆、淮山，等多半個鐘，落埋杞子咁就得㗎喇。解凍急凍鮑魚有2個方法，我哋可以將急凍鮑魚由冰格放喺蔬菜格解凍1至2日，又或者直接將急凍鮑魚放喺水龍頭度沖1個鐘，咁就可以㗎喇。